以弗所書第2章11至到22節。所以你們應當紀念，你們從前按肉體是外邦人，是稱為沒有受割禮的。這名原是那些憑人手在肉身上稱為受割禮之人所起的。那時你們與基督無關，在以色列國民以外，在所應許的諸約上是局外人，並且活在世上沒有指望，沒有神。你們從前遠離神的人，如今卻在基督耶穌裏，靠着他的血已經得親近了。因他使我們和睦，將兩下合而為一，拆毀了中間隔斷的牆，而且以自己的身體廢掉冤仇，就是那記在律法上的規條，為要將兩下藉着自己造成一個新人，如此便成就了和睦。記在十字架上滅了冤仇，便藉這十字架使兩下歸為一體，與神和好了。並且來傳和平的福音給你們遠處的人，也給那近處的人。因為我們兩下藉着他被一個聖靈所感，得以進到父面前。這樣你們不再作外人和客旅，是與聖徒同國，是神家裏的人了，並且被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有基督耶穌自己為房角石，各房靠他聯絡得合適，漸漸成為主的聖殿。你們也靠他同被建造，成為神藉着聖靈居住的所在。經文讀畢。今日我哋有何吳玉姑娘喺我哋當中證道，佢所講嘅題目係成為一個新人。我請吳姑娘。各位早晨。早晨。咁我好開心咧，我哋同大家去睇一樣嘢，就係一埲牆。呢一埲牆可能我哋都有，可能我哋冇。但係咧喺呢埲牆嘅裏邊，其實我哋去睇牆咧，可能係好好啊。即係好似我哋頭先我哋唱第一首歌，記唔記得係乜嘢？堅固保障。我哋諗起堅固保障，即係外邊咧有一個圍牆啊，保護住入邊嘅人。或者咧，我哋會去錦田啊。錦田有個吉慶圍，有冇去過啊？吉慶圍外邊係一埲牆，然後圍住中間啊，然後跟住保護入邊嘅。其實原來圍牆係可以係好好，可以保護入邊嘅人。但係牆亦都可以有係另一種情況，就係隔絕咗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如果好似係呢段經文裏邊嗰個係一個仇恨嘅牆，係一個怨恨嘅牆，就會隔開咗人同人之間嘅關係。所以今日咧，我哋透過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邊，我哋會更加去發現，我哋係需要因為耶穌嘅緣故，亦都係耶穌嘅心願，要我哋拆毀中間嘅牆。喺我哋開始之先呢，我哋先祈禱先。天父，我實在獻上感謝，因為實在你嘅愛喺我哋嘅當中去幫助我哋。神啊，讓我哋去明白你嘅說話更多，願意你嘅真理常存喺我哋嘅心裏邊，讓佢解開嘅時候發出亮光去光照我哋嘅心，亦都求你去保守我哋眾人，讓我哋明白，我哋同樣可以去記喺藏喺心裏邊，我哋可以唔得罪你，我哋更加去活出你要我哋嘅樣式。天父，多謝你俾我哋你嘅說話，求你開我哋嘅心去明白。禱告奉耶穌嘅名祈求，阿門。我哋咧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邊，我哋先嚟去睇下，原來喺猶太人嘅心裏邊，佢點去睇一啲嘅外邦人呢？嗱，喺以弗所嘅即係保羅寫以弗所書呢一段嘅經文嘅裏邊，好係保羅去形容到呢一啲嘅猶太人，佢自認係一啲受過割禮嘅人。
佢去點樣去睇一啲嘅外邦人呢？喺當時嘅社會裏邊，外邦人係俾猶太人係一個好睇唔起，或者係甚至叫鄙視，或者係對佢哋一啲好唔好非常有好怨恨、有仇恨、好敵對嘅一個嘅狀況。有一個叫巴克萊嘅人，佢寫咗一個喺基督耶穌嚟呢個世界以前嘅猶太人點去諗呢啲外邦人呢？佢第一樣會去即係呢啲嘅猶太人，佢原來佢哋會係咁諗。佢話佢形容到外邦人係一啲地獄嘅燃料啊！地獄係一個好恐怖、好喺聖經裏邊形容係一個無底坑，係一個係火燒嘅地方。我哋喺屋企煮飯我哋要用電，或者我哋用煤氣，或者我哋用其他。外邦人係咁，原來喺佢心目中係呢啲燃料係一件好可怕嘅事。第二樣更加嘅就係、原來一啲嘅猶太嘅人佢見到一個臨盆即係就嚟生 B B 嘅媽咪要去生 B B， 如果你幫佢嘅話，原來都係犯法嘅。係同樣一件喺人同人之間係咁隔膜嘅一件嘅事情。更加嘅，如果一個嘅猶太嘅人要娶一個外邦嘅女仔，或者一個猶太嘅女仔去嫁一個外邦嘅男仔，更加佢哋屋企人會為佢做一件事，知唔知咩事啊？脫絕關係脫絕關係都好好。原來係要為佢哋舉行葬禮。原來可以去到人裏邊，所以喺聖經裏邊話嗰種嘅仇恨、嗰種嘅怨恨、嗰種嘅隔離係咁強烈嘅。我哋會所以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邊，我哋見到喺中間嘅地方，耶穌基督係用佢自己嘅血，用佢嘅十字架去滅絕冤仇啊！其實喺呢一個嘅呢一班嘅猶太人稱為外邦人嘅裏邊，係咪真係咁樣咧？唔係。喺神嘅裏邊，其實都好愛佢哋。雖然呢班嘅外邦人似乎好似一無所有，好似11、12節裏邊講，其實佢係一個五無人士嚟嘅。點樣為之五無咧？我睇下呢段聖經，佢係一個冇基督、冇國籍、冇朋友、冇盼望、冇真神，呢五無人士好悲慘，好似一個流浪漢喺出邊冇屋企返，亦都係對前邊人生冇乜盼望，冇一個真神去愛佢，佢冇得一個真神去依靠佢，冇基督同佢喺埋一齊。可能呢啲外邦人完全都唔明白自己嘅狀況。但係我哋如果我哋係一個猶太人，我哋去諗嘅時候，原來猶太人可以對一啲外邦人咁絕情、咁冷漠嘅咩？原來人同人之間可以去到咁踩到人咁盡嘅咩？喺呢個嘅地方裏邊，我哋會見到神原來唔係咁樣去，神唔係咁樣去睇外邦人。如果唔係，神都唔會只係要做咗猶太人出嚟就得啦。點解要做埋外邦人啊？點解要做全世界嘅人啊？其實從過往喺舊約嘅裏邊，從亞伯拉罕吩咐，從神吩咐亞伯拉罕開始，佢要將萬國嘅祝福從亞伯拉罕開始，直到所有嘅人。呢個係神嘅吩咐。亦都咧去到後邊，其實耶穌基督都期盼所有嘅人係合一，連結喺神嘅裏邊。其實從呢一個嘅聖殿嘅裏邊，我哋都會見到喺呢個嘅結構裏邊咧，神係好接納呢啲嘅外邦人，亦都將佢成為一體。大家有冇見到呢個外邦人院啊？揾唔揾到啊？喺右下角呢一個嘅地方，呢一個咁寬闊嘅地方，
呢邊都見到啦，一個好寬闊嘅地方。嗱，上邊嗰度咧就係聖殿嘅內院，尾門係我哋成日見到彼得，即係會去喺彼得嘅事情。我哋會見到喺呢一個嘅地方裏邊，入邊呢個範圍包括咗有男院啦，即係猶太人嘅男嘅，亦都有女院，即係俾啲婦女嘅，即係佢哋都會分開咗。而呢一個外邦人嘅院係一個好寬闊嘅一個嘅地方。其實佢喺度象徵緊一個嘅意義，就係神係包容埋、容讓外邦人，容讓佢嘅呢啲嘅人都係喺神嘅裏邊，都喺聖殿裏邊可以敬拜。佢哋唔單止可以存在或者企喺呢個地方，佢哋更加咧喺呢個地方裏邊，佢哋係望到聖殿裏邊可以一齊嘅去敬拜神。更加咧喺呢一個嘅地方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其實佢嘅範圍雖然咧佢俾攔住，但係佢比裏邊嘅咧更加嘅廣闊。呢個係話俾我哋聽，神係接納，神係好想呢啲嘅外邦人有一日佢哋都同佢哋喺埋一齊。不過我哋亦都會見到喺呢一個嘅，即係喺呢個圖片裏邊咧，見到一個嘅地方喺呢個嘅外院嘅同呢個裏邊嘅地方係中間係一道牆。確實喺猶太人同埋外邦人外邦院嘅中間係有一道隔斷嘅牆，即係耶穌基督嘅呢一埲嘅牆。喺聖經裏邊佢話要拆毀呢個牆，就係呢度。呢埲牆係闊有1公尺半咁闊，但係我哋嘅視線咧就卻係可以咧透過穿過呢一個嘅空間，然後跟住望到入邊。不過呢一埲嘅牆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呢塊嘅石碑。呢個石碑係咩咧？入邊原來寫啲字喺度。呢個係希臘文，亦都而家喺伊斯坦堡嘅一個嘅博物館裏邊咧，仍然存在呢一塊嘅石碑。呢個有希臘文同埋有呢一個拉丁文寫住嘅。佢裏邊咧就係講緊，佢話如果任何嘅外邦人唔可以進入呢個聖殿嘅範圍之內。如果佢真係進入嘅話咧，佢要為佢嘅死亡後果自負。哇！一個好嚴厲嘅一個嘅警告俾呢一啲嘅外邦人，即係話如果佢喺呢一個嘅地方僭越咗呢一個嘅門檻入咗去呢度，俾人捉到嘅話，佢就係會面對死亡嘅地步。我哋會見到呢一個係一件好可怕嘅一個嘅冤仇喺佢哋裏面。呢個係咪真係神嘅用意咧？唔係，正如就好似喺呢個結構裏邊，神係包容晒所有嘅人，神好想所有嘅人從亞伯拉罕開始，直到今日，我哋再成全呢一個拆毀中間嘅牆呢一個嘅行動喺我哋嘅裏邊。喺神嘅創造裏邊，其實喺我哋嘅人生嘅裏邊，我哋常常都會有我哋嘅牆喺中間。可能我哋嘅牆冇聖殿裏邊，即係猶太人嗰種嘅咁激烈嘅嗰種嘅情況。但係我哋有冇發覺，原來喺我哋嘅心裏邊，同我哋嘅屋企人，或者同我哋嘅朋友，甚至同我哋嘅信仰唔同嘅人，我哋都會有一部無形嘅牆喺我哋嘅中間咧。呢部嘅牆，如果係更加冤仇嘅牆咧，其實無論我哋自己或者係對方，都係一個好痛苦嘅狀況裏邊。當我哋見到佢嘅時候，我哋會好難過，好唔想見到。其實傷心嘅，或者係難過嘅，或者係痛苦嘅係自己。喺我哋嘅生活嘅裏邊，喺我哋嘅社會裏邊，我哋常常有一個唔同嘅價值觀。每一個人喺我哋嘅裏邊，我哋都有對自己有一啲嘅規矩、呢個規條。我哋覺得係咁樣，
我哋就唔希望俾人哋去改變我哋，或者我哋好想去改變人哋，唔覺意我哋喺我哋嘅中間開咗一埲嘅牆。但係我哋會諗，再諗深一層，神創造我哋嘅人類，神創造我哋嘅人類唔係只係我哋有一個外表，其實有我哋嘅內在。嗱，今日嘅社會咧，好容易明顯嘅見到一件事情咧，就係我哋要好強勢啲嘅，我哋要撐得住嘅，我哋咧要成功嘅，或者我哋要好有明星嘅，或者我哋會覺得我哋要總之要好強勢嘅去一個好嘅狀況，但係我哋冇眼睛冇望到人內裏邊。其實我哋更加神創造我哋嘅裏邊係有一份嘅慈悲，有一份嘅憐憫。我哋需要有個愛，我哋去體諒別人，我哋去更加去體貼到人嘅心。呢個先係真正神要我哋所擁有，將我哋裏邊人性嘅光輝發展出嚟。有兩件嘅事情喺最近好令人好傷心，亦都令人好感動。第一件嘅事情就係伊拉克嘅地方，幾多嘅人要去滅族，要去滅咗對方，因為佢裏邊好多嘅冤仇，佢哋用槍去滅絕對方，以致佢自己仍然嘅存在。中間嘅冤仇係用強權去解決問題。呢件一件令人好難過嘅事情。冤仇係咪真係只可以用死亡去解決呢？唔係。耶穌基督喺呢一笪嘅地方都要我哋滅絕我哋嘅冤仇。第二個嘅人性嘅光輝係好好嘅發展嘅，就係有人可以去到西非嘅地方。其實要去嗰一下，去決定去嗰下，我覺得好欣賞佢嘅勇氣。擺明自己就要去面對死亡，但係卻係踏進去呢一個嘅疫情好嚴峻嘅地方，甚至可能會係自己嘅生命備受有個好危險嘅狀況，甚至有醫生真係染上咗呢個伊波拉病毒，翻咗嚟，慢慢好得翻，呢個係感恩。但係呢一個人性嘅光輝又唔係個個都有，但係我哋會好欣賞佢。我哋可唔可以係咁樣呢？我相信我哋都會諗，我冇咁偉大要去到嗰度。但係我哋卻係，我哋去睇翻耶穌基督嘅心腸嘅時候，耶穌基督確實喺佢裏邊嗰種嘅柔和謙卑，係去滅絕中間嘅冤仇。所以我哋會喺呢一段嘅經文裏邊，我哋從第11節去到12節去睇，中間嗰種嘅冤仇咁大，耶穌基督都可以滅絕當中嘅冤仇，拆毀中間嘅牆。耶穌基督唔係只係用口一下，埲牆拆咗佢啦，唔係。耶穌基督用咗佢自己嘅身體，我哋一齊嚟睇下第13節去到第18節。呢段嘅經文裏邊，佢同我哋去講，重複又重複。阿保羅從第13節開始一路講，我哋一齊整理下呢一段嘅經文佢點講。佢話靠住耶穌基督嘅血，人可以更加嘅親近，因為佢就係我哋嘅和平，佢使到雙方可以合而為一。佢拆毀咗人同人之間中間嘅牆，為佢自己嘅身體除掉咗彼此雙方嘅冤仇。去到15節，佢話廢掉咗律法嘅規矩，使兩者喺佢裏邊成為一個新人，締造咗和平。喺第16節，佢話基督既然係藉住十字架消滅咗冤仇，亦都藉住十字架使到雙方與神和好，成為一體。
喺呢幾節嘅經文裏邊，我哋見到保羅一次又一次嘅好強烈去講，耶穌基督係用佢嘅血啊，耶穌用佢釘十字架，耶穌係犧牲咗佢自己，目的就係容讓人同人之間能夠和平，能夠一齊。我哋會見到常常有雙方嘅仇恨，雙方嘅面可以同神和好，而成為一體。特別喺15節嘅地方，一個都幾得意嘅一個形容，佢話使兩者喺佢裏邊成為一個嘅新人，一個唔係我自己成為一個新人，亦都唔係你自己成為一個新人，係我哋變為一個已經冇我冇你，亦都有你有我咁樣混為一齊嘅一個嘅新人，容讓人同人之間一齊有一個更好嘅組合，人同神之間一個更美好嘅一個嘅組合。耶穌基督犧牲佢自己。不過調翻轉，我哋可以再諗，咦？耶穌基督咁大嘅犧牲，但係常常嘅，我哋卻係喺唔覺意喺側邊再起過一埲我哋同別人嘅牆。呢個唔係神嘅心意，唔係耶穌基督嘅心意。耶穌基督無條件嗰份謙卑自己、犧牲、紆尊降貴嘅愛，佢俾咗我哋。其實好期盼我哋真係拆毀人同人之間嗰埲嘅牆。我哋會頭先我哋講猶太人同外邦人嗰個恩怨情仇去到咁深、咁激烈，可以置於死地嘅狀況裏面，耶穌基督都可以拆毀，更何況我哋彼此我哋嘅冤仇呢？更何況我哋好似我哋人同人之間嗰種冤仇，我相信冇乜邊個係比猶太人同外邦人嗰份嘅嗰種嘅冤仇喺當中。難道耶穌嘅釘十字架嘅能力解決唔到嘛？唔係。耶穌基督好期盼我哋都進入呢一個嘅睇到佢十字架嗰種嘅能力，睇到佢自己嘅愛，廢掉咗律法嘅規矩，廢掉咗消滅咗中間嘅冤仇，容讓我哋可以喺神嘅裏邊，我哋更加建立一個新嘅群體，就係我哋嗰種嘅彼此相愛。就好似頭先詩歌裏邊講，我哋話要合而為一，我哋係咪要透過咩呢？詩歌裏邊話我哋要謙卑，我哋要忍耐。但係牆係點樣興建到㗎？牆係我覺得我哋自己係好，我嗰個係得嘅，我嗰個係最啱嘅。你嗰個有問題，你個方法唔啱，你嘅諗法唔啱，我嗰個先啱。於是我同佢嘅牆就建造起嚟，或者喺個規條上邊，我有我嘅律例，我有我嘅原則，你唔跟我嗰個，我同你就起咗埲牆。或者我哋睇見人係一個好悲慘，或者我哋睇見人係一個不安嘅情況，我哋視若無睹嘅時候，我哋其實喺佢同我哋之間，我哋已經起咗一埲冷漠嘅牆。有時我哋見到人，我哋就容易去明白。正如喺新聞嘅裏邊，常常會提到喺國內唔同嘅地方，當大家見到有一個屍體喺路邊，你會點啊？啲人會唔理。固然喺佢哋嘅文化或者喺佢哋嘅醫院嘅條例裏邊，冇人夠膽去救佢哋。但係好似佢哋已經係視若無睹啊，就咁樣啦。我哋喺耶穌基督嘅裏邊，耶穌俾我哋呢份嘅愛，要我哋滅絕喺中間嘅牆，讓我哋嘅仇恨，讓我哋同人之間嗰種更加用神嘅愛去將牆去拆開，建立一個新嘅人類，係無牆嘅新人類。
呢埲嘅牆係點樣呢？喺經文下邊19節去到22節，有3個嘅方向我哋可以去諗。第一就係神嘅家。頭先我哋所講嘅一班嘅外邦人，佢哋係流浪漢，佢哋喺出邊，佢哋可以自生自滅，冇人理佢哋。但係唔係啊，保羅呢度話佢係要進到神嘅裏邊，不再作外人，不再做客旅，而係神家裏邊嘅一個人。啊，原來係你同我，我同佢，係大家一齊嘅去建立神嘅家。我哋每一個禮拜翻嚟，我哋都會唱一首歌，必定會唱嘅，除咗讚美一神之外，唱咩啊？又生大家庭，記唔記得第一個係咩啊？識，大家都識背啦，一陣唔使睇 PowerPoint。第一句就話我哋在這又生溫馨大家庭。嗱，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期盼嘅一件嘅事情，大家都係溫馨大家庭。其實呢個溫馨家庭喺我哋自己屋企裏邊，其實我哋都好想㗎，即係我哋遠古已經教落嚟啊嘛，係嘛？要彼此相愛啊嘛，要5倫嘅關係啊！我哋彼此兄弟姊妹要互相骨肉相親相愛。我哋好期盼喺我哋嘅屋企裏邊，係我哋最後嘅一個可以安樂舒暢嘅一個地方。我哋彼此嘅支持，有熱誠，有寬恕，有接納，有被聆聽。好難啊！有時我哋都覺得好難。返到屋企我就好想攤咗喺度啦。但係原來隔離嗰個好需要我哋去聽下佢講，可以大家坐埋一齊去聽下對方去講，容讓對方唔係淨喺我哋嘅責備、我哋嘅被忽視嘅裏邊，而係真係互相嘅可以傾心吐意嘅去講。呢個先係真正嘅屋企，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喺神嘅要求或者神期盼裏邊，係一個咁樣嘅屋企。但我哋會發覺真實係咪咁啊？哇，相差10萬8千里啊！可能係一返到屋企，我哋好可能就自己開住個電視，開住個電腦。而家更加嘅喺飯桌上邊互相打機。呢一個係我哋無論點樣，我哋喺個機已經成為咗我哋埲牆。神卻係要我哋做嘅係彼此關係上邊互相嘅建立。我哋用我哋嘅耳仔係互相嘅聆聽，我哋用我哋嘅心去體貼對方嘅難處，我哋用我哋嘅手去輕輕拍下對方喺度受屈之後嗰種嘅難過。我哋甚至用我哋嘅眼神去一啲嘅憐憫對方，去睇到對方，去尊重對方，呢個先係真正一個家。如果我哋話我哋又生大家庭，我哋同樣都係，我哋都好渴求係咁。不過我哋有時我哋都冇辦法，我哋做唔到。咁點啊？唔緊要，神係與我哋同在。耶穌基督嘅力量，耶穌基督嘅幫助，耶穌基督話佢已經得啦。我哋今日跟住耶穌呢班嘅跟隨者，耶穌就係要俾我哋拆毀呢中間嘅牆，要我哋與同一齊嘅去到父神嘅面前，我哋有聖靈喺我哋嘅當中。呢個喺神嘅家裏邊，無論係我哋自己屋企，無論係喺教會裏邊呢個家嘅裏邊。喺呢段嘅經文後邊，亦都同樣講到神嘅國度。當呢兩個人成為一個新嘅人，要建立嘅係神嘅國度。神嘅國度，正如前邊嗰個五毛人士其中一樣冇嘅，佢冇國籍，佢一個流浪漢喺出邊。但係神話你係我一個國民，我哋同屬係天國籍。你係咩籍啊？我係中國籍，但我更加重要嘅，我係一個天國籍嘅
子民啊！我喺神嘅裏邊，我嘅身份、我嘅權利、我嘅掌管我嘅人係無可置疑。今日我哋都好多時，我哋會批評我哋嘅特首，我哋好多時我哋批評我哋嘅國家。無論喺咩嘅情況，我哋都無可批評我哋統治管理我哋生命嘅神。我哋更加嘅喺佢裏邊有呢份嘅光榮，有呢份嘅恆久。所以我哋好好去建立被神去管理我哋嘅生命，讓佢主宰我哋嘅生命。其實喺當時以弗所嘅教會裏邊，佢哋好光榮嘅係羅馬籍。我哋見保羅，因為佢係羅馬籍嘅緣故，所以佢好多嘅益處。但係保羅都話唔係，我最強嘅唔係羅馬籍，係神國度裏邊，佢係天國嘅子民。容讓我哋都合一嘅，我哋建造神呢個國度，容讓神呢個國度更加嘅擴展，去到我哋身邊好多嘅人嘅裏邊，好似一滴嘅水。當呢一滴嘅水一路流嘅時候，我哋會黐埋隔離嗰滴嘅水，再流嘅時候再黐埋呢隔離嗰滴嘅水，呢啲嘅點點嘅水滴就慢慢嘅成為一個大嘅水池，容讓呢啲嘅水可以灌溉到周圍，叫更多人嘅被祝福。頭先我哋講喺神嘅裏邊，神要我哋合而為成為新人類，係神嘅家，建立神嘅國度。後邊更加嘅係建立神嘅聖殿。喺建立嘅過程裏邊，唔係我哋自己有幾叻去做啲咩嘢。我哋嚟睇下呢段嘅經文，有一個嘅好特別嘅，就係呢個房角石，或者叫奠基石。嗱，呢一個嘅石係令到呢一座嘅建築物更加嘅準確去被建造，無論係位置，無論係角度，更加嘅去知道準確去建立。我哋能夠喺神嘅殿裏邊係我哋嘅福氣，但係呢份嘅福氣，聖經裏邊話唔係只係止於喺我哋呢一度，而係我哋繼續嘅去傳流開去。更加嘅唔係我哋自己啊！我哋起咗一間好榮耀嘅好幾華麗嘅一間嘅聖殿。更加重要就喺呢段經文裏邊話，神藉住聖靈居住喺我裏邊。我哋係神嘅殿，我哋榮耀嘅唔係我哋自己，而係神自己。喺今日嘅啟應經文裏邊，其中有一段尾二嘅經文裏邊，佢咁講，佢話若有人毀壞咗神嘅殿，神一定要毀壞嗰個人，因為神嘅殿係聖嘅，呢個殿就係你們。我哋原來我哋嘅身份好尊貴啊！我哋嘅身份係神嘅殿，我哋更加同其他人一齊去建造呢個殿。所以去到經文啟應經文去到最後嗰節，佢話你哋要彼此嘅接納，如同基督接納你哋，使榮耀歸於神。期盼我哋喺我哋呢一個所有嘅人，我哋喺神嘅裏邊，我哋都放下我哋自己，我哋望嘅係耶穌基督，佢為我哋嗰份嘅犧牲。今日如果我哋心裏邊仍然有一道嘅牆，同唔知邊個人去建立嘅，或許人哋都唔知道你有呢埲嘅牆，但係我哋好明白，去睇到我哋自己裏邊，我哋自己嗰埲牆，可能同我哋屋企人，同我哋嘅配偶，同我哋嘅朋友，同我哋公司嘅人，同一個喺路邊唔知邊個嘅人，我哋有一啲嘅問題，嗰埲嘅牆喺我哋嘅心裏邊，實在期盼我哋透過耶穌基督，我哋打破呢埲嘅牆，容讓我哋嘅生命好似呢個新人類一樣，建造一個榮耀神嘅
一個嘅國度，讓其他嘅人同我哋一齊去享受喺家裏邊嗰種嘅溫暖，讓我哋透過我哋嘅生命、我哋嘅說話，同人去分享，建造神更大喺聖殿裏邊呢個福音嘅上邊，更多嘅人回歸到喺神嘅裏邊。我哋一齊都有祈禱。天父，我哋獻上感謝，實在喺你嘅恩典、你嘅愛裏邊，實係我哋仍然有我哋嘅牆喺我哋嘅中間，但係我哋實在獻上感恩嘅。耶穌基督佢為我哋犧牲咗佢自己釘喺十字架上邊，容讓我哋成為新造嘅人，亦都容讓我哋同其他嘅人可以成為一個新嘅人。父親，我哋知道呢一個並唔係一個結束，或許以後我哋仍然有漫長嘅路，嗰種一切嘅彼此嘅相交，彼此一齊去榮耀你自己。求你都俾我哋有力量。如果我哋弟兄姊妹心裏邊確實有呢埲牆嘅，我哋都向神求神拆毀我哋呢埲嘅牆，讓我哋邁向一個溫馨嘅家，讓我哋邁向一個以神為首嘅一個國度，讓我哋邁向我哋可以將神榮美彰顯去到呢個世界嘅一個嘅殿，讓我哋成為一群冇圍牆、彼此相愛、慢慢建立嘅一個神嘅國度，一個愛嘅群體。禱告奉耶穌嘅名祈求。